大家好，歡迎就返嚟我個頻道。今日我哋要玩嘅 robot 遊戲係乜嘢啊？我嘅巨型三文治。呢個遊戲嘅玩法呢，就係要建造一個巨型嘅三文治。我哋一齊嚟睇下要點做啦。OK， 放咗個麵包入去呢，就會加錢。我哋又要拉動魚缸咯喎，睇下今次抽出嘅食物係乜嘢呢？奶油。我哋就要用個鑊嚟煎嘅。我哋同時再拉東拉乾。加咗一層啦，而家12蚊1秒。而家已經收集到200蚊啦。呢個係全麥麵包，需要850。我覺得有啲太慢啦，我哋睇下79就唔好啦。呢度有免費獎勵，我哋睇下。我哋今日嘅目標呢係完成我哋人物6倍高度嘅三文治，我哋睇下完唔完成到啦。仲有啊，各位，馬上要破100訂閱啦！請你快啲幫我加油一下，按一個訂閱啦！撳咗嘅唔使撳啦，當然。目前已經97訂閱啦，加油落去！亦都多謝各位一直以嚟都支持我啊！睇下下一個拉出嚟嘅係乜嘢先？全麥麵包，我哋仲係買唔起。我哋咁樣有啲慢喎，不如我哋睇下呢個2倍金錢，12蚊嘅可以。OK， 而家就有2倍噶啦。目前幾多倍啦？目前係1倍。OK， 而家變咗32 1秒啦。呢個煎嘅係乜嘢呢？我哋嚟睇下，購買一下。呢個都係煎黃牛油嘅。哇！呢個係黑麥麵包，睇落去真係好黑。目前係1.2。我哋再搖多次，奶油嘅可以買。哇！原來仲有咁多㗎，我哋試下完成一個黃色㗎。呢個目前仲係第1集，我以後可能會出第2集。旁邊呢度有得加錢喎，我哋睇下19。呢個可以喎，擺一個呢。
我哋再搖一次。哦，呢個係稀有嘅，就係胡椒啊！哇，呢個要1分半鐘喎。我哋而家已經50幾 K 啦，大部分稀有嘅同常見嘅嘢應該都係可以嘅。我哋再搖。好啦，目前已經係2倍到高啦。錢越多就越快。哇！呢個都係稀有嘅。OK， 哇！呢個係史詩級嘅喎，不過需要590 K， 好可惜啦，我哋再抽過550可以。目前已經係3倍高啦。哇！呢個係新嘅，呢個係菠菜，菠菜幾好食啊！喺佢煎嘅期間呢，我哋就嚟睇下人哋係點嘅。不過好似成個遊戲得我一個人，冇事啦，我哋繼續。哇！呢個係傳奇級嘅喎，不過好可惜要182M， 我哋淨係得43K， 連1M 都冇，太可惜啦。我哋喺呢度掛機一陣，睇下後來會點啦。
好啦，掛咗咁耐，我哋睇下賺咗幾多錢？70K，我覺得有啲太少啦，所以我哋可能要更變一下規則嘅。我哋可能買唔到傳奇級啦，我哋就買一下個史詩級，睇下得唔得啦？睇下而家係幾倍高啦先，係4倍高啦已經。哦，有2個人加入咗嚟啦，我哋睇下佢哋有幾高。哇，佢哋起碼有自己嘅幾十倍高啊！呢個都係，佢哋係點做到㗎？一定係氪金啦。我哋繼續。好啦，又掛機咗一陣，我哋而家已經收集到60K 啦。睇下三文治幾倍高先，已經有5倍高啦。我哋馬上就可以完成今日嘅目標之一，6倍高。哇，呢個係史詩級，不過需要1.26M，我哋而家暫時買唔起。我哋先完成一下呢個目標1先啦。呢個係洋葱啊，不過洋葱我係唔太中意食嘅。雞蛋。哇！我隔住熒幕都已經聞到呢個三文治嘅香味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幾高啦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已經有6倍高啦！我哋已經完成咗我哋嘅第一個目標，完成有自己人物嘅6倍高。下一個目標就係買一個史詩級嘅食物，所以我哋而家要一直賺錢。我哋睇下抽唔抽到史詩級先啊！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，睇嚟史詩級真係有啲難抽喎。
哋轉咗咁耐都冇呢個食物喎，咁我哋要再更變一下規則，我哋再收集多2個稀有食物啦。呢個係第一個。啱啱個洋葱我抽過咗添。呢個係另外一個，呢個係最後一個啦。我哋馬上就可以完成今日嘅挑戰。等佢烤好，呢度仲需要1分鐘。我哋再圍觀下呢個奇蹟三文治啦。呢個太高，一啖肯定食唔落啦。另外呢個已經衝破天花板啦，佢哋真係好犀利。仲有44秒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麵包出爐啦！我哋完成咗今日嘅2個目標，一係由自己人物嘅6倍高嘅三文治，二係收集到2個稀有嘅食物。咁今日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以後都可以多多關注。